雞，全部都係雞，全部都係雞。啊，到底各位前議員其實知唔知點解雞會係雞，同埋雞有咩典故嘅咧？今年咧就係雞年啦，所以我哋就請到掌故王鄭先生咧嚟同我哋講有關雞嘅故事喎。咁當然咧就唔好似台上面呢啲雞咁濕碎啦，就係講妓女喎。咁你叫唔叫雞啊？好啊，咩質素啊？有北菇有陀地，150蚊全套。仲有伶仃島叫雞，發緊夢，嗰條航線斷咗好耐啦，你梗係好耐冇去。早期嘅妓女呢個妓字咧係賣藝嘅，咁樣咧就企人邊嘅，咁後來咧就出賣色相啦，就變咗妓女，就女字邊啦，咁樣咧就好多人咧就叫召妓咧，就叫雞啦。無論點，你都要找埋尋晚嗰條過夜數，叫雞唔使俾錢啊！妓女一般出賣色相都係喺3更半夜嘅，為咗令嫖客速戰速決，會大聲叫床，要喚起男性嘅鬥志，好似金雞報曉咁。你嚟我呢度，我只講一種語言。盤菜啊，可能你聽到一個好有趣嘅古仔嘅喎。係啦，我就聽咗一個唔係咁正經嘅故事啦。有傳北宋名妓李師師咧喊叫就好大聲嘅，半夜裏邊經常大嗌係呀係呀，咁嘈到人哋喎。妓院門口就有條僆仔啦，唔明白師師小姐仲要啲乜嘢，咁啲大人答佢啦，佢又要着。咁慢慢咧，幼鳥就成為咗李師師嘅代號，即係雞嘅簡體字寫法啦。到嗰啲妓女咧老咗之後咧，咁佢就唔係叫雞啦，就變咗另外一種鳥啦，就叫做寶啦，就係亦都叫做70鳥，就一般我嚟形容咧妓院嘅主人啦，即係亦都有個名詞叫做龜婆啦。咁咧呢種寶係點樣咧？任何鳥佢都可以交配嘅，所以咧就叫做最淫嘅鳥。我要幫啲寶申冤啊！嗱，古人咧以為老鴇咧係冇雄鳥，其實係錯嘅，只係雄性比雌性嘅體積大上6倍，然後啲人就以為啲雄性嘅鳥咧係第二種鳥嚟嘅，大家咧先會有呢種誤解嘅啫。雞公同雞乸咧就喺埋一堆嘅，咁嗰啲雞公咧就係一般嚟講咧就係黃腳嘅，就負責同啲雞乸交配嘅，咁咧啲人咧喺嗰個高空嗰度望落去咧，睇到咧呢隻腳係黃色嘅咧，就係捉住佢，就捉佢同啲雞乸交配啦。後來形容咧，俾啲人咧就係同人偷歡啊，俾人捉姦在床，就叫捉黃腳雞啦。咁啊，鄭生，我靜雞雞問你啊，咁小雞雞啊係？哦，咁樣啊，我又靜雞雞答你啦。小雞雞咧就一般形容咧啲男士細路仔一路到大啦，就叫做雞巴啦。《紅樓夢》都有一句咧，女兒樂，一支雞巴往裏戳。咁我諗你知道小雞雞或者雞巴係乜嘢嚟啦。咁祝各位雞年進步，雞肥屋潤。咁鄭生我就祝你唔好俾人捉黃腳雞啦。唔會嘅，我就光明正大，一定唔會雞咁腳走嘅嚇。咁係好啊 ，Cheers。